點解我點呢個咧？呢個係我決定點嘅，因為我見到其他食客有點賣相都唔錯，同埋我先頭已經見到唔係好多油啦，咁啊決定點佢嘅啫，幾好真係。見到大閘蟹28隻，太湖大閘蟹啊！哦，幾大隻，佢近唔按斤稱，所以嗰條禾稈草幾大都冇乜所謂。呢個係48，就係呢個啦。呢隻係中型嘅，咁啊同埋咧，佢已經係冇細型嗰種噶啦，細型我哋冇買到，大小不一嘅嗱，好似呢啲咁咧就唔似係河蝦啊，似唔似？我都有鉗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而家係我哋喺三水嘅第2天早上啦，我哋瞓到夠晒晏啦，9點半，我哋嚟飲早茶，都唔叫早茶啦，老婆更正我，佢話係晏茶都啱嘅。咁啊瞓到夠先過嚟啦嚇。咁同埋呢個位置咧，又係琴晚我哋去永旺吉之島嗰度啦，因為喺我哋住嗰個酒店附近咧係冇任何嘢食，就算有都係嗰啲。冇茶飲啦，唔好講咁多嘢啦，講下酒店好唔好啊？精彩啦！下次唔好再住民宿。如果要用一句話嚟總結就係，我先講咗好嘅先嚇。第一，佢有熱水嘅，佢有雪櫃嘅，佢有陽台，即係可以開窗有新鮮空氣入嚟嘅。仲有咩好啊？啲水夠猛算唔算啊？冇啦，講完啦。係啊，個牙膏牙刷。哦，牙膏牙刷幾好嗱，好處咧就有呢4點啊。雪櫃有新鮮空氣，好新鮮啦。牙膏牙刷啦，同埋啲水好足啦。咁好就得咯。拖鞋唔係一次性嘅，琴日講過啦。裏邊盞燈好暗，好似嗰啲昏暗暗。俾你揀啊嘛。係啊。各種燈，你係台燈啊，咩燈都有。好暗啊！總之就嗰啲燈，咁啊好唔乾淨，感覺到有陣怪味。仲有一個優點平，係啊，仲有一個優點平。仲有咩？個停車場先至係最精彩。最差嚟。哇！我想打人萬達嗰啲停車場啦，佢仲要係碧桂園嘅物業管理。咁我哋有張飛，嗰張飛咧，我哋俾咗15蚊就可以停到今日晏晝2點。啱先出嚟嗰個收飛嗰個姐姐想收咗我哋飛，我話你到時咪收我錢，我翻嚟點辦啊？咁樣咯。順便明寫住係12點2點先到鐘，佢話想收我張飛，我咪同佢講話你唔得㗎咁咯。有我哋出入咗咁多次，始終仲未知個出口喺邊。係啊，喺個停車場兜嚟兜去，入嗰陣咧，我哋終於搞清楚係點啊！出去嗰陣咧，永遠都唔知啊，等人都會試多一次，兜一路兜又兜。如果攞腳行啊，而家仲喺下邊行緊啊！佢從來冇寫住出口。佢嗰啲出口咧係寫得好唔清晰嘅。佢仲要寫係負2層，唔知喺邊個，但係佢就寫住負2層不能專用。係啊，仲要咁喎！我哋住嗰個民宿已經係揀到最貴㗎啦，喺嗰一區嚟講應該算係2人餐啦嚇，最貴嗰間嚟㗎啦。千祈唔好揀民宿啊！冇拖鞋。呢度嘅啫，真係。但唔係嘅，我睇過唔係。要翻到嚟三水玩，一定喺揀翻永旺附近住。你揀永旺咁啊啱㗎啦。附近又有旋轉餐廳嘅茶樓啦，我哋冇去，因為嫌貴。酒店我哋而家喺呢度叫美日酒店，上邊有一住200零蚊，貴嗰度少少。嗱，落嚟飲茶又方便，我哋咧諗住嗰度咧又近萬達。以為萬達係最中心嘅。係啦，其實唔係嘅，完全唔係嘅。唔好住啊！唔好住。嗱，好啦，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美日酒店任意點餐廳，咁我哋係食早餐點心嘅。咁啊，呢度已經寫埋價格單價，應該計埋茶位啦吧？我估。咁啊，同大家睇下有咩食啊。嗱，同好多廣州嘅茶樓一樣咧，佢哋都係會寫晒所有點心嘅價格嘅。呢一點值得讚。貴唔貴係一回事，你可以揀嘅啫嘛。一打開個餐牌咧，啲點心同翻到我哋廣州成日見到嗰啲又有唔同嘅噃，有啲我哋睇得出唔係預製嘅啦嚇。嗱，譬如呢個咁啊，薄餐點預製嘅傻的媽。每樣幾多錢我就唔同大家慢慢講啦。仲有河粉食啦，得唔得意咧？石磨
湯粉喎，仲要係我見好多茶客都有點嘅。咁啊，黑椒牛肉餃啱先諗過，不過琴日有牛肉，今日有牛肉就唔好咁多牛啦。南瓜包又有啦，豆豉野生招牌骨又有啦。先頭我有考慮過點呢個嘅，幾好啊，寫埋價錢喺隔離喎，不過淨係得呢個啫。甚至乎一籠包搞掂，即是話嗰啲蝦餃咧一籠過有唔同嘅款式。咁啊再嚟，我哋要咗一份呢個炸蛋散，餐包啦，各種嘅蛋撻啦，布甸又有嘅。咁啊再嚟，我哋要咗個睇怕都唔係預製嘅豬腸粉啦咁啊先頭有諗過下邊呢兩個嘅煎餃，琴日有食過煎餃就算嘅啫。咁啊小米糕都有諗過，冇叫到。最後咧就點咗一份粥，菜心瘦肉粥。咁啊呢度仲寫埋鐵觀音茶位6蚊啫喎，又 OK 喎。咁佢咧仲要係呢種功夫茶嘅。如果喺廣州啲功夫茶咧，收你8蚊起碼要㗎啦。餐廳環境就都幾舒服，同埋先頭我哋入嚟之前都猶豫，究竟係有冇嘢食？都入到嚟睇見咁多本地茶客，你就知道應該可以啦。有酒店客嘅都。酒店客。以前咧我未有車牌未開車嘅時候，有個親戚順德人嚟㗎。咁啊順德人都係車出車入㗎啦。佢就同我講，佢話咧佢哋好憎嗰啲地下停車場。當時咧我係帶有偏見啦，我覺得你肯定嬌生慣養啦，有地下停車場都好啦。我而家終於知啦，最好唔好停下停車場，一定係要路面嘅。路面太陽曬都唔緊要嘅。講下呢度嘅價格啦，就係咧嗱，就係我哋而家樓上嘅呢個酒店啦佢影得個主圖唔靚，當時其實嚟到睇見幾靚嘅，好奇靚，230蚊咋。咁琴日我哋係揀呢個酒店嘅294。咁啊最尾咧就呢個係上面考慮過㗎，最尾咧我訂咗下邊呢個嘅97蚊，真係。咁啊仲有咩維也納遠啲1.6公里233，仲有吉飛酒店都好啊，就喺呢度附近啫嘛，都係嗰個叫做我哋成日住開嗰個酒店旗下㗎啦，200幾。又或者呢啲咁樣啦，近1.6公里，睇怕都好啊。而家諗翻轉頭，如果就算真係要住萬達咧，我都寧願住呢個城市便捷酒店，起碼都係酒店啊。幾錢啊？180啫嘛，雙床房都係180咯。係啊，爭幾廿蚊，真係神笨。起碼呢啲係酒店啊，嗰啲以後真係大家翻到嚟，除非你係住好耐，即係住1個月嗰種。如果唔係，千祈唔好住民宿就係有雪櫃嘅啫。呢啲可能都有雪櫃啊嘛。咁同埋因為你哋翻嚟好耐，可能未必揸車，咁所以對個停車場地下停車場唔係話好唔喜歡啦。就咁等嘢食。不單如此喎，真係補多腳先啦。呢度咧就係佛山4號線1期，喺呢度行過去240米。嗱，講清楚先係未起好㗎，修建中。即係佢已經係修建中，佢唔係嗰啲有牌啊，係嘛？即係規劃咗啦，簡單啲嚟講就，真係嘅。咁同埋隔離仲有個海鮮批發市場，我哋等陣食完飯可以過去行下喎。但係爭啲有一樣唔記得咗，講嗰個酒店嗰度仲要冇 WiFi 嘅。咁啊最尾點咧？因為我哋要上網要做嘢，要上傳影片噶嘛。咁係我用我一個聯通嗰個上網卡，佢好多流量嘅，好快嘅。咁仲要咁啊？嗰度係冇5G 喎，得4G喎。真係人都癲。千祈唔好揀嗰度，千祈唔好揀嗰度。等咗冇幾分鐘，第一個送上嚟嘅炸蛋散啦，現炸係咪㗎？係咩？咁係，不過搭住嘅喎。佢好似嗰啲拿破崙酥咁啊，不過大件好多嘅。哇！都係夾翻自己面，好耐冇食過啦。哇，好脆啊！同埋係感覺到熱㗎啦嚇，係啊，熱嘅。試少少先，好脆。與此同時咧，啫豬腸粉又送埋嚟啦，少量黐底呢種。你啫緊喎。所以要翻動下佢。對於豬腸粉我就比較有心得啦，就係要翻動佢。咁佢即係講明唔係話落好多油令到佢唔黐底嗰種咯。咁又咁好嘅，我寧願黐底好過落得太多油。睇下啲粉先，
可以啊，可以啊，唔係透明嗰種咯，係咪？米佔比較多啦，OK 啊。先頭我試咗少少蛋散，好食好脆，但係咧甜嘅咧擺喺後邊，再嚟牛腩，又回想起早幾日我食過嘅牛腩啦，好食喎，佢唔會好濃味喎。如果要感官刺激就梗係濃味㗎啦，佢食到腸粉嘅味添㗎喎，仲係啊豬腸粉啊，唔係我哋平時食嗰啲腸粉，幾好啊整得。係啊嗱，J 咩小窿邊啦嚇，嗰啲唔食佢咪係咯。我好怕嗰啲咧落好多油，好多醬嗰啲啊，好多醬，跟住嗰啲油咧會浮起身嘅嗰種啊，我寧願佢黐底啊。咁啊牛腩正常啦份量，牛腩仲幾好添啊！試下先，係喎，真係幾好啊！帶肥嘅喎，呢嚿可能硬啲啊。係呢嚿睇上去硬啲，確實都係硬啲，同其他比，但係都係接受到範圍裏邊。點解我點呢個咧？呢個係我決定點嘅，因為我見到其他食客有點賣相都唔錯，同埋我先頭已經見到唔係好多油啦，咁啊決定點佢嘅啫，幾好真係。我諗呢度如果再早啲可能冇位，會唔會咧？有啲好多油好多醬嘅豬腸粉咧，嗱佢會好難夾開啊！再加上咧會黐滿啲醬嘅，都係翻到嚟呢邊先多好嘢食。哇！呢條咁長嘅，都係老城區好啲。譬如好似呢一度咁，隔離又有市場，等我哋都會行下嘅。不過買又可能未必買啦，因為咧隔離嗰個係海鮮市場，咁啊睇情況啦。因為咧等我哋中午咧就會再去我哋經常去嘅一個地方食河鮮嘅。好，食完豬腸粉，接落嚟又食下粥，菜心肉片粥，肉片睇得出係好靚嚇。佢係剪嗰啲部位嚟，唔係醃過嗰啲肉片。咁啊，仲有粥又夠結係嘛？幾好啊！菜心粒又夠健康，哇！都係廣府口味。咁係啊，喺呢邊咧，其實無論從溝通到飲食咧，同廣州係區別係極微嘅。啊，聽唔出有咩，包括我哋琴日去市場買餸啊，又或者菜販自己傾偈啊，基本上佢哋講咩我哋都聽得到嘅。係啊，呢度其實呢度係歸佛山管，靠旅遊業嘅嗰啲食粥，好鮮啊啲味，應該係啲肉嘅味道吧？啲肉幾靚。路雪係咁啊！係。係幾好食嘅啲粥，同埋健康咯。冇點醃先。冇乜點醃過，係。粥咧就已經俾我哋食晒啦，果然非常好，裏邊就有乾瑤柱。接落嚟就試下呢個啦，呢個哇需要啲功夫啊！最尾先食甜嘅。係，最尾先係甜，但係佢係最早送上嚟，哇！好容易整碎，要落手啦。哇！好碎啊，一撳就散晒啦。因為抹過。老婆喺度抹緊碗。應該係一撳落去咁樣整散佢嘅，唔係焗出嚟嘅，食得出有油味嘅，嗱，即係嗰啲油炸嗰啲香味嘅，咁啊糖又唔算話好多，有時候咧，我哋去茶樓啊，見到呢味點心咧，佢哋未必係現炸，但係即係朝頭早炸好，唔係擺咗好耐嗰種咧，咁啊淋嗰啲糖漿啊，哇！呢個不糖漿好鬼驚嘅，呢個就輕手好多，同埋聚晒喺下邊咯，擎晒喺下邊，好脆。呢度飲茶可以啊，老婆媽喺度講。幾種點心啊，朱？雖然冇食全部。係。質素係比較高。係，我哋試咗3樣都係。有一種嘢睇你認唔認真做。係。真係幾好。油益味又唔會太重，啲咁多，佢唔叫益係油香嚇。
都係翻嚟大灣區啊、廣州啊附近咧先多好嘢食，種類選擇多好多。怪唔得咁多人啊！係，怪唔得間呢咁多人啦。OK， 我哋又食飽飽，最終埋單係72蚊茶位，6蚊，即係兩個12蚊啦。咁啊點心所有加埋就係60蚊，非常好食。幾乎唔好講最嚇，唔好講最，好好排得。嗱，豬腸粉我好奄尖嘅，佢咁嘅做法就好討喜，又唔會乾過頭，又唔會太濃味。蛋散也是，粥又係咁樣，真係做得幾好。價錢啊，好似都幾比其他嘅威，好似高啲喎，但係唔會嘅。咁同埋啱先同阿部長都傾啊，同埋第一佢哋服務都係好好嘅，即係好及時啊，唔會話你坐下先啦，冇嗰啲嘢嘅。咁喺呢度附近咧又有咁多屋起咗，啊，好似又係公寓嚟㗎，又係公寓嚟㗎。嗰度咁鬼亂啊！嗰度係啊，嗰度我哋住嗰度咧係全部冚埋一齊，下邊共用停車場啊！呢度仲有麥當勞點餐添喎，揸車嚟。我哋咧就打算嚟租售中心望一望佢咩價錢。呢度好似貴啲，望上去好似貴啲啊！有啲咩啊？車場入口投資啊！呢個係商鋪嚟嘅，呢個係商鋪，呢個13800哦，咁貴喎，呢個咁呢啲未必係，呢啲應該係住宅嚟，鋪啊，呢啲係鋪嚟嘅，70幾萬點嘅，49萬，而家啲鋪啊真係鋪啊，呢度淨係講鋪，唔係講民宿啊。嗱，呢個就係價格啦，我哋而家企喺呢度係賣豪公館，佢叫做8600蚊。呢個標價。咁啊，下邊就都冇講佢哋嘅喎。呢個係恒大嘅。恒大嘅咩呢個？睇下睇。唔係呢個唔係啱先嗰個。而賣41萬。咪住先，佢呢度上邊寫住宅嘅喎，佢唔係寫公寓喎，係嘛？住宅我唔知。住宅嚟嘅噃。呢個係住宅呢個價錢，公寓係幾千蚊嘅。公寓冇咁貴㗎。呢啲唔關事嘅。不遠我哋又嚟到呢個廣海鮮市場啦。呢個唔同台山嗰個唔同嘅。咁啊，我哋嚟呢度純粹就係飲完茶個肚飽飽地過嚟行下啫，買應該冇咩買嘅啦。咁啊，呢度除咗海鮮市場咧，其實都仲有好多餐廳可以加工嘅，係啦。哦，沙扒灣海鮮喎，去沙扒灣啦不如。啊，選擇又多又靚喎。大瀨尿蝦又有啦，咁大個市場啊，海鮮市場嘅喎。佢呢個係海鮮啊。係光猛嘅喎，嗱可以齊鋪嘅喎，咁啊應該有啲老細過嚟都係攞貨各種嘅，但係咧嗰隻長腳蟹準備擒出嚟咁嘅喎。係啊，幾生猛幾企理，真係。今年啲大閘蟹抵食，大做38蚊，而家要食公，聽講話。嗱，我見到啲大閘蟹25蚊啊，38蚊已經算貴嘅。係咁啊幾企理，好乾淨嘅。隔離嗰啲餐廳有得加工，哦係喎，海鮮市場幾好喎。我哋飲完茶行下，咁啱經過嘅啫，好多嘢賣喎，係。又有蝦啊蟹啊，啲魚又有咁多喎，勁。呢隻喎10。呢隻靚嘅喎，呢隻係。呢隻係靚嗰隻。靚嗰隻又唔係嗰啲6蚊斤嗰啲8蚊嗰啲嚟嘅，你又想買啦，搞到。買啲翻去你嗰個車擺唔擺到咧？大啲落去。但仲有賣10幾啊，老細。又見到大閘蟹28隻，太湖大閘蟹啊！哦，幾大隻？咁佢計唔按斤稱，所以嗰條禾稈草幾大都冇乜所謂。呢個係48。可惜，我哋唔係住喺呢度附近。雖然琴晚嗰個餐廳都係好，但係咧，梗係食海鮮仲好噶嘛。哦，你睇下幾多選擇。同埋咧，大家見到啊，呢度咧啲車咧係清遠車牌啊。佢究竟係嚟攞貨定係送貨咧？咁啊不得而知啦。即是話，起碼佢都係集散地啊，唔係話淨係自己供翻佛山嗰啲啊。嗱，好啦，我就同大家規劃一下啦。如果大家係中意食海鮮河鮮嘅咧，翻嚟呢度
高端你就住希爾頓寬頻500零蚊一晚，隔離有永旺吉之島。咁啊中少少嘅咧就係住我哋啱先飲茶嗰度，我哋嗰度行過嚟咧就行咗200米嘅啫嚇，只不過因為兜咗後邊啲嗰啲樓盤嗰度嘅啫。咁啊喺呢度買海鮮過嚟呢度加工。咁至於冇乜人嘅原因就係大佬而家11點梗係冇人啦，係咪先？加之今日係一個工作嘅，到夜晚啦黑啦幾旺嘅。好啦，而家咧終於12點43分，咁我哋經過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咧，就嚟到大棠呢度啦。大棠就唔係廣州嘅大棠，唔係海珠區嗰個，係三水大棠啊。咁係屬於三水嘅比較北嘅一個地方嚟嘅。三水咧有少少似廣州啊，南北走向比較長嘅。最北咧可以去到同花都啊、新馬並排嘅。咁啊，我哋嚟呢度做咩咧？喺西江邊，唔係北江啊，西江邊梗係食河鮮啦。我哋已經第3次嚟㗎啦。咁啊，每次到有靚河鮮食嘅時候咧，其實應該講係休漁期之外嘅時間咧嚟咧，都可以。春季即係5月份到啦。冇錯啦。我哋通常係咁嘅，去到嗰度咧就喺河堤邊買嗰啲河鮮。買完之後咧，就喺餐廳加工，咁有好多餐廳加工嘅。我哋去得最多叫做肥先生，當然亦都會有啲本地嘅酒樓可以承接加工，好似呢啲咁。如果唔喜歡太多人嘅話，咁啊嚟呢度呢啲都得嘅。喺前邊就係河堤啦，咁啊喺河堤嗰度買啲河鮮，不過唔知今日多唔多。以往我哋嚟到咧都係節假日㗎，咁今日係一個工作日，但係咧我哋先頭停車嘅時候咧，見到都好多客人嘅。係啊，而且仲要差唔多1點喎，好有可能咧仲要等位都唔出嘅，除非或者咁咯，食翻呢啲餐廳應該有㗎，我哋買得嚟，因為買完都差唔多1點㗎啦嘛。乜1點咪食到2點咪差唔多咯。咁啊，想食咩？大閘蟹，冇理由唔食大閘蟹㗎，係咪？先頭我哋已經爭啲想買，我哋驚嗰啲冇溫啊，唔夠啊。但係咧已經證實到係夠嘅，呢邊平啲添啊！
咧都好方便嘅，因為我哋啊去攞咗架車去充電啊，咁啊行過去200幾米嘅啫，好方便。仲要係國營嘅，即係電廠做嘅。少晒。嗱，我哋上到嚟呢度係咪因為今日星期6日咧，少咗好多喎？有沒有東西賣啦？下面現在沒有啦。要下午啊？我要下午。下午哦。5、6點嘅時候。 5、6點。點先有啊？即係冇嗰啲海鮮嗰啲賣㗎咯喎。可能唔係以前。可能而家出去打啊！哦。佢平時以前都有㗎。係啊，可能我哋平時嚟嘅都係節假日，係咯。咁啊就會有，而家就要未有啦。我哋翻去餐廳買嘅。好啦，第3次嚟嘅我哋咧，今次終於買唔到海鮮過嚟加工，咁啊點餐嚇。咁啊呢邊咧係除咗海鮮以外，河鮮以外咧，其實都有其他嘢食嘅。譬如話燒鵝啦，其實呢度燒鵝幾靚，又或者葱油雞30蚊、38蚊半隻。同埋呢邊咧就有啲河鮮啊，譬如話蒸蜆啦，25蚊啦。呢個係大閘蟹時價啦，蝦都有嘅。咁啊河鮮呢啲全部都係時價，又或者係沙薑焗豬肚。咁啊嚟到咧唔係淨係食河鮮啊嘛，你仲有可以有好多嘢食噶嘛。椒鹽筍殼都有40蚊一斤喎，香煎南刀喎40蚊一斤喎。呢啲好特別喎，呢啲係嘛？咁啊，與此同時，鐵板牛肉啊、腎球啊，呢啲傳統嘅粵菜肯定都會有。咁啊，辣菜呢啲就唔講啦。仲有呢個羊肉煲都有㗎噃，咁啊，蔬菜各種就50蚊獨啦。幾多？天鮮河鮮。第一時間送上嚟嘅就係絲瓜炒肚油，我哋嘅白飯都到咗。咁啊淨係點咗呢一味餸咧，係唔係河鮮嚟嘅啫？其他咧都係河鮮，魷魚都算嘅喎嚇，魷魚。餸飯好啊！餐廳呢度咧有少少似琴晚大排檔嗰啲風格嘅，因為我哋咧又係坐喺戶外呢種嚟欣賞美食。嗱，咁佢哋咧嘅餐廳大多數都係沿住河堤邊咁嚟修建嘅。先頭問咗老細啦，原來買河鮮嘅咧一直往呢個方向行，去到橋底嗰度嘅。與此同時，河蝦都到啦，咁啊分咗2款嘅，一種大一種細。但係咧因為可以要半斤，咁啊如果係細咧就一定唔要啊！呢108蚊一斤，呢度係半斤啫，50蚊到啦。至於我咧繼續食埋個炒勝瓜炒魷魚啊！新鮮啦，夠鑊氣啊！咩啊？切得幾好。勝瓜咧，即係絲瓜咧，我好怕個外邊批得唔夠正嘅。呢度唔會嘅，魷魚又起晒花，份量亦都唔少。38嘅喎，好似好味，夠鑊氣。嗱呢度咧睇到我充電嘅情況啊！咁啊嗱，充咗31分鐘。咁啊，衝咗落去咧，就可以行101公里啦。咁其實咧，仲要咁喎，我部車咧係衝得特別慢嘅，因為啲配置唔高啊嘛。咁如果係Tesla 勁嗰啲咧，可能已經充滿㗎啦。翻到嚟揸車咧，揸住部電車仔咁樣喺大灣區附近行下，基本上好似我之前所講咧，只要你唔係去到惠州、大亞灣啊嗰啲咧，基本上冇乜問題嘅。惠州市中心都得啊！哇，真係欲罷不能啊！下邊呢度有啲汁咧，特別好味，又有酥啊！搭條酥食下先，好食。與此同時咧，大閘蟹亦都送咗嚟啦。咁係下拉仔蟹公，你倒瀉咗呢個咧？係啊，跟住浸住咗啦，幾靚。蝦蟹都有啦。咁至於我就繼續食埋呢個先嚇。好，接落嚟試下河蝦啊，睇下唔係最靚嘅季節又點啊？最靚係春天。睇過嗱就係咁啦。咁啊呢啲咧就唔係喺上邊買嘅，喺餐廳俾到嚟嘅。
108蚊一斤，新唔新鮮咧？最緊要新鮮啊，唔係幾平都冇用嘅，新鮮喎，係嘛？係咪靚仔靚仔？新鮮喎。接落嚟咧，點啲靚嘅蒜蓉豉油，除咗冇膏以外咧，一切都好，係都幾爽甜，同埋啱先我揀嗰隻咧已經係最大嘅，呢隻中型嘅。咁同埋咧，大多數啊，佢哋都係有鉗嘅，嗱就係呢個啦，呢隻係中型嘅。咁啊，同埋咧，佢已經係冇細型嗰種噶啦，細型我哋冇買到。大小不一嘅，嗱，好似呢啲咁咧就唔似係河蝦，似唔似？都有鉗嘅，混咗入嚟。係嚟啊！應該都係啊，有鉗㗎嘛。分啦，嗱呢啲啊，你睇呢度啊，嗱佢一點花哦，一點點呢啲。呢啲你啱先食嗰隻就唔係，你啱先食嗰隻叫大頭蝦、羅氏蝦。試下呢隻先。啊，話時話咧，其實呢度離花都咧，新華炭步咧都唔係好遠，一路揸車過去。咁啊，如果喺嗰邊玩夠食夠，再過嚟呢邊，其實都 OK 嘅。哇，都易剝嘅。咁但係如果咧要得再細啲嘅 size 嗰款咧，就難剝好多啦。嗱呢隻又大隻又肥嘅喎，你一個頭幾飽滿，同埋都有鉗嘅喎。睇呢隻咩味道先？彎彎曲曲揸車過嚟呢度就係為咗食河鮮，都係食得嘅。咁同埋咧裏邊啊，我哋之後經過啊，即係停車充電嘅時候行過嚟呢度啊，都見到有好多嗰啲嗰啲叫咩啊？旅遊景點咧喺度，應該喺度賣下啲水果嗰啲鋪頭咧喺度翻新中，賣啲當地特產嗰啲鋪頭啊，咁唔知到時候整好係點啊？最初咧外邊啊賣河鮮嗰度咧，其實係點講啊？有少少偷偷摸摸嘅，咁啊但係真係喺疫情呢段時間咧，呢度咧算幾火爆嘅。爆咗咩？旺咗變咗。因為點講啊？佢呢啲半戶外嘅，其實對空氣嘅流通係好有好處噶嘛，係咪先？係唔會有咩太大問題啊嘛。對住個太陽咁樣嚟品嚐下河鮮，而且咧呢度係算係佛山啊，係，而且呢度係算佛山。我哋喺廣州揸車過嚟佛山咧，我講當時啊。又唔係太麻煩。環境靚嘅，我哋嗰日去嗰間係環境靚。碌明啦，係啊，幾靚啊，靚到。價錢肯定就唔係咁㗎嘛。係啊，我哋就住嚟食，即係唔好點啲咁都冇乜點就啦，係啊，都好飽啊，係啊，咁都百幾蚊咯嚇，係嘛，106蚊，我哋琴日個酒店都係住104蚊嘅。我哋唔好講喺呢個時候我就食大閘蟹啦，係咪蟹公咧？係乸嚟嘅喎，兩隻都係蟹乸。呢隻漏啲。冇所謂嘅呢隻咧，睇下先。開估嘅時候又到，應該幾好嘅，嗱都可以啊，可以啊，得唔得？可以。可以。係季節啱啊。係季節啱嘅時候咧，就唔會咁，同埋好似話而家蟹公會再靚啲，我唔知啊。可以啊。可以啊，得唔得？可以啊，幾多高？好靚。我哋粗略計過，我算佢5兩呢啲大概都係咁上下重量啦。冇5兩3兩幾嘅話5兩好大隻。 5兩好大隻。呢2兩幾3兩咁，3兩啦我當。我哋嗰日去食3兩嗰啲啊，大隻好鬼多。3兩大隻好多。3兩幾嘅。等我慢慢拆解下先。就係咁樣啦，幾靚喎！大概平均可能呢度30蚊到啦，可能。我哋係食啱季節。睇下我估得啱唔啱啊？等陣。食啱季節咧，你係5蚊一隻都有高。食唔啱季節嘅嗱，好似你啲蝦咁樣，你幾大隻都好啦，其實佢都好高。裏邊啲膏就係咁，好甘甜啦。咁同埋都有配節醋嘅，點少少。我唔要。好食。哇！你睇下成嚿膏出晒嚟㗎噃，接落嚟就到呢部分啦。哦，由於上次食過番禺嗰度嗰啲，呢個咧就真係未算最靚。但係如果減翻番禺嗰次咧，呢個都算幾好。我而家喺市場買啊，有咁上下高嘅。
上次番禺係78蚊，又係1斤，佢係計我哋，咁啊比呢個大少少。有冷空氣先好食。係，而家冷空氣啊先。好似而家咁咧，我哋坐喺河堤邊咧，都唔會覺得好熱㗎，涼涼地㗎。而家氣温係幾多度啊？而家氣温27攝氏度。有啲我哋係食飽飽啦，最終埋單係咁嘅，蝦咧就收54，咁108蚊嘛，我哋要半斤咁咪啱咯，係咪先？咁蟹佢稱過先知嘅，就45蚊，咁啊144蚊連兩碗白飯茶位所有加埋，幾好。係，佢哋呢度聽講喺前邊嚇，我哋而家就去證實下係咪？去市場嗰度睇。出發。原來咧呢度啊已經整緊個指示牌。北江河鮮集散地入金橋底450米，即係繼續往前行。好啦，經過多方努力之後咧，我哋終於知道原來佢哋將個河鮮市場就搬咗嚟橋底呢度。咩話？10蚊啊！90蚊一斤啊！琴日我哋嗰幾錢斤？琴日都唔係好貴啫，係嘛？梗係平啦。人哋煮埋嘅。雖然冇以前咁過癮，但係好處咧就係冇咁曬啦嚇，價錢都抵㗎啦。因為啱先我哋問過嗰啲邊魚啊，都係10蚊斤，咁啊都唔考究佢以前喺上邊會有幾平啦，係嘛？咁啊今日唔係一個節假日嚟嘅，基本上我哋見到係咁啦。感覺上好似冇以前咁多鋪頭嚟啊，有大閘蟹啦啊！呢啲啊蟹公蟹乸度，好似仲大隻過先頭我哋嗰啲啊。大閘蟹幾錢斤啊？大閘蟹35蚊一斤。啊，大過啱先好多。係。啱先都唔知呢度㗎。係啱先我哋又唔知喺呢度，仲有嗰個貝。貝啊！嗰個貝又係好食㗎。我先想食呢啲啊。搞到喺度酒樓。搞到去咗嗰度點？啊，唔係啊！我哋食咗，食咗。我哋啱先去嗰度加工，阿老細咧而家同我哋講啊，33嘅。我哋去到邊都冇啦。咩都冇啦。係啊，有人就你唔好落去啊，唔使買啊。哦，咁又冇，咁又冇。落去睇下。係落去睇下就得。落去睇下，但係就唔見晒。唔見晒啦。咁啊，焗餐咪去餐廳食咯。有人喺度阻住喺度係咪？唔知喎，真係。冇留意啊，唔見鋪頭就。梗要啦，寫晒名有得唔交嘅，唔賣都要交。啊，好啦，咁我哋同阿姨啊傾過啦，阿姨都覺得係冇以前咁方便啦嚇。咁啊，但係啲嘢都係平嘅，譬如啱先我哋見到大閘蟹咧，佢33咋嚇。咁我哋買係我都唔記得幾錢啊，總之使咗50幾蚊，45蚊兩隻咯。如果係有揸車嘅話，都方便，但係咧就真係指引少一啲啦。喺嗰度有一塊細細嘅牌寫住，咁我哋揸車經過先見到，係走嗰陣先見到，嚟嗰程都見唔到嘅。冇晒氣氛。嗱，變咗喺橋底呢度擺檔啦。咁都係有螺啊呢啲咁嘅。喺漁船邊㗎嘛。漁船邊咁樣擺住一籮一籮賣㗎嘛。賣唔晒就擺翻上船咁就得啦。至於依家咧，阿姨啱先都講啦，賣唔晒，仲要運翻去啲咩？要交租先。仲要交租㗎。咁啊河鮮嘅嘢食咧，同以往差唔多。除咗河蝦以外咧，其他都見得到啦。咩啊？哇，幾大隻！幾大隻！呢啲係細隻啲咁多，但係都大隻，係嘛？點賣啊？33，係啊，都係呢個價。剩兩隻擺冰箱，係啦。呢隻53就最大，以前都幫我老細買過啦。係咪啊？蟹乸定咩嚟㗎？大隻嘅蟹乸。啱唔有斤？3隻1斤。哦，3隻就有1斤。呢邊咧呢啲係33，呢邊咧就55。阿老細又幫我哋執緊，我哋係打算要3隻。呢度冇嗰度咁過癮，呢度就係唯一好處唔使曬咯。嗰度就如果大熱天時去到就曬啲咯，不過其實都唔係，以前有嗰啲棚，過癮好多，變咗好似一個橋底的市場咁啦。
啊，咁可能到節假日會星期六日會再熱鬧啲嘅。啲蟹鋪好貴。係，梗係賣大啦，又生猛咧，猛咁喺度掠緊水嗰啲蟹嘅啦，嗰只啊幾勁，好多隻都係猛咁掠緊水嘅。嗱，老細，咁啊呢個時候咧都係食蟹嘅好時候啦。咁啊講清楚先，呢啲唔係大閘，啲毛蟹就唔同話我哋太湖啊嗰啲，就價格肯定有唔同啊。哦，呢度仲有蝦喎。咁我哋就一眼立晒啊，因為有兩個保安叔叔守住的。哦，阿姨喺度劏魚。好，咁我哋2日1夜三水之旅亦都到此結束啦。最初我哋係有諗過4會嘅，不過揾過資料嗰邊好似旅遊資源更少。至於三水呢邊咧，就我哋嚟過幾次㗎啦，大多數都係嚟呢度。原來啊西南都咁過癮嘅，即係我哋去今朝飲茶嗰邊咧，咁係好值得翻嚟一次嘅。各位觀眾，下集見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下集見啦，拜拜，我哋翻廣州啦。呢啲咧就係我哋中午喺河鮮市場買嗰啲，唔係喺餐廳嗰啲喎。老婆蒸咗啦。呢度係53蚊1斤嗰種，但係1斤咧就已經有3隻㗎啦。咁嘅喎。最靚嗰隻喺你個女嗰度。係啊，咁嘅咩？你睇下依啲，你睇下依啲，佢依度啊爆滿嚟㗎呢度，爆到滿喎，係喎。你睇下依啲，依度實骨骨㗎啦，實㗎喎。我搣開睇下，搣低啲。53蚊3隻。50啊53我俾隻。 53蚊啦，你唔好理佢幾多重乜嘢嗰啲啦。哇！真係53蚊3隻，即是話10幾蚊一隻，就係咁啦。1分錢1分貨。係啦。點解要去深圳食嘅咧？呀！咁冇咁講，深圳唔開心好可以多嘅。咁講嘅大佬。係啦，而且呢啲開盲盒咁嘅，話佢哋。都唔叫開盲盒，你不過而家呢個呢啲季節嘅，你就算好似佢，我哋喺嗰度食雖然70幾，不過佢煮埋俾你，佢都要賺㗎。係啊，人哋都要賺嘅。係啊，嗰啲佢都會